Watch it now. GM, you just put that away. Tasting whiskey in Japan. All the way. Tasting whiskey in Japan. I wanna rob you, 나비 like your main man. Rob you, 나비 like your main man. Tasting whiskey in Japan. Thank you so much。今晚咧就係第二晚咧喺沖繩，咁第二晚嚟到沖繩咧，都係要嚟試下啲威士忌。難得咧有間鋪頭喺酒店隔離。琴晚買咗支酒，日本嘅威士忌咧，就今日送咗俾其中一個同事啦。咁所以咧，我又覺得，哎呀，即係點都買支酒翻香港啦嚇。咁入到嚟之後咧，咁我就見到今日啊，因為其實好多酒啊嚇，咁今日咧就見到台灣呢個品牌啦，Cavanna 啦，我其中咧一個風水師傅咧，好中意飲呢隻台灣嘅酒嘅。咁之前咧我都有送過俾佢，咁難得今次咧，咦咁啱呢度哇咁齊全咁我就不如試下啦。咁隻酒咧就係14,000 yen，但係難得有咁多隻牌子喺度，咁我就不如攞獎㗎啦試下睇下究竟有咩分別啦。咁另外仲有一隻咧就係都係20,000 yen 嘅咁我都試下兩個都係20,000 yen，咁20,000 yen 咧平均大約係880幾蚊港紙一支啦。咁睇下個分別係啲乜嘢。今日咧我試呢3支酒咧，其中咧有一支咧就係 Dewar's 嘅。咁 Dewar's 呢支18年咧，平時我自己annual dinner 咧，我都會訂嚟即係同我啲 friend 飲嘅。如果你話有機會，我試過有一次。我唔記得係咪都係去日本定去台灣咁佢咧就有大支裝咁我咧就即係大支裝更加平咁我就喺機場度買一支大支裝。咁點解即係我中意買呢個Dewar's 嘅18年咧？就係我冇記錯，好似大約5年前度啦咁會展每年都會有酒嘅展覽啦，而當年咧呢一支酒咧就係攞喺威士忌裏邊攞第一名嘅。嗰年開始咧就訂呢支酒。如果你話即係街買而家咧喺呢一度咧，大約係600幾蚊一支啦。我哋幾年前咁好彩，咁啱識到個朋友又喺 Dewar's 裏邊做，咁佢用佢當時嘅價錢賣俾我哋咧，就我冇記錯，好似係480幾咁但係當然係好大 discount 啦，所以嗰陣時我哋都係即係訂咗2箱咁樣咁，因為呢一支酒咧就好多朋友飲過都覺得容易接受。同埋佢哋都覺得好有咁有陣時你話成班朋友，我哋又好難即係下下都買過千蚊嘅酒，好多喺度咁樣去宴客噶嘛。咁但係如果你話要以我經驗咧，你話多人中意又大家都賺嘅話咧，咁呢支電話18年咧就差唔多。如果我有啲喜慶嘅活動，我都買得到嘅話，我都會買翻嚟，咁就同班朋友一齊飲咯。咁今日咧我點解即係用呢個Cavanna同呢一支酒一齊飲咧？其實我係覺得呢間鋪頭係好好嘅，因為咧可以咁樣試到酒咧，其實我就睇到佢嗰個層次嘅分別咁今日試呢3支酒咧 Dewar's 呢支酒咧就係400 yen 10 ml， 呢兩支咧都要600 yen 嘅相對咧支酒都係貴啲啦因為貴起呢支係600零蚊，呢兩支都係880幾都貴咗280幾蚊嘅。咁喺試酒嘅時候咧，就呢支400 yen， 呢兩支就係600 yen
我自己就偏好 Shiraz 啦，咁所以咧我就特登咧，即係既然呢支酒咧就哇攞好多獎喎嚇，咁咧我就想試。咁其實一問佢嘅時候咧，已經係好 sweet 啊，好甜嘅。我覺得係有啲 vanilla 嘅味道啦嚇。其實我哋用呢啲普通嘅細杯咧，正常嚟講問威士忌咧就未必會咁出到嘅。不過佢呢一隻酒即係出名都係偏甜少少嚇。咁我琴日飲日本威士忌都係啦，偏甜少少嚇。主要係因為佢哋嗰個氣候啊。個氣候咧，去釀酒嘅時候咧，都冇蘇格蘭咁凍所以佢哋用短啲嘅時間就已經可以釀製到一個類似好似蘇格蘭10幾20年嘅whisky，相對嚟嘅糖分甜度就高咗啦。其實大家咧唔好覺得10ml 係好少，即係如果我而家咁樣試3隻酒。或者我覺得唔滿意，我再試多幾隻冇問題㗎，你自己揀嘅啫嘛。咁但係喺試當中咧，你就會挑選到一支真係你想買而你覺得好飲又好想推介俾朋友嘅酒。咁呢一支羅獎嘅whisky 咧，如果純粹以聞嘅角度咧，已經覺得好甜㗎啦，你已經聞到好甜咁飲落去咧都係幾 full body 嘅比起 Shiraz 更加 full body。不過我都嫌佢餘韻係有少少辣，比起琴日我試日本威士忌咧，因為琴日我係俾咗個指示個店員話就我唔要 spicy 嘅咁變咗比起琴日買嗰支或者試嗰3支嘅日本威士忌咧，我覺得反而加拿大嘅餘韻咧，我覺得佢係辣咗少少嘅。咁點解我隔離再多呢一支咧？就係我就想試朱古力味，咁我就叫店員你同我揀一支，我想有啲朱古力味嘅。咁我覺得幾好嘅，因為有陣時我哋唔係咁叻酒啦即係我哋唔係專家嘛只係而 B 班。咁但係有陣時有一啲味道咧，我哋可能都有自己偏好。咁變咗我入到嚟咧，就咁同店員講，我係想要有朱古力味嘅威士忌但係我唔想要咁辣嘅咁佢就會用佢嘅認知啦知識啦，就去揀一支俾我哋試。咁我覺得已經係慳咗我哋好多嘅錢啦因為佢唔使買一支酒翻嚟，如果唔啱飲嘅時候咧，就即係有陣時我都覺得係嘥酒咯即係威士忌咧有好咧就係擺幾耐都得嘅咁唔好咧就係如果你唔好飲咧，你係一直擺喺度嘅咁我又覺得好啦，即係酒應該開嚟大家一齊飲噶嘛。咁咧呢一支咧，雖然話朱古力味係即係有少少嘅，但係咧佢相對我覺得都比頭先嗰支辣少少嘅。咁而家咧佢做緊 promotion 咧，呢支攞獎嘅威士忌咧就賣500 yen 咁呢一支咧就賣晒啦，亦都冇 discount 2萬 yen 咁所以我決定咧就究竟我繼續買支 Shiraz 18年啦，定係買呢一支加拿大嘅攞獎嘅酒即係去同朋友試咧等我再試真啲先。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好，相對係比較濃嘅，即係如果對於係
時時飲威士忌嘅朋友嚟講咧，佢哋會覺得比較濃烈一啲嘅，但係佢係 sweet 嘅。頭先我都講咗啦，你聞落去已經聞到有 vanilla 味㗎啦。嚇，繼續飲我飲開嘅 Dewar's 先。啱啱喺農曆新年咧，我都買咗一支 Dewar's 嘅21年咯。農曆新年嘅時候開出嚟咧，就同啲同事去試啦。21年咧個價錢咧就一支200幾啦，咁你而家呢一支係600，咁即係大約2倍到啦。咁隔離有18年同21年，飲落去個分別係咪差得咁遠咧？因為係 double 價錢嘛。事實上我哋即係幾個 whisky ambassador 試完之後咧係 OK 嘅，但係我哋又唔覺得值貴 double 嘅錢咯。始終如果你話計性價比咧，我哋都覺得 Dewar's 18年係比較入門版得嚟，個價錢係就算你買幾支同朋友一齊飲，你都覺得 OK 嘅嚇。咁但係如果21年咧1200一支，咁你買2-3支，即係又係大家咁快飲完咧，嗰個感覺我又唔覺得佢真係好飲好多或者 full body 好多，我又唔覺得。其實我真係好中意 Dewar's 18年，舒服入得。我覺得呢一支 Gavana 都係飲開酒嘅朋友就會中意啦，因為佢比較濃烈一啲。係今日係第2條片啦，咁如果冇睇第1條片嘅朋友，咁我都多口講多句啦。咁我而家喺沖繩啦，住Hotel Collective。Hotel Collective 咧，右手邊地鋪咧就有呢一間嘅威士忌鋪頭。咁呢間威士忌鋪頭咧就非常好，咁佢咧就有呢度過百隻酒咧，威士忌咧係可以俾你去試啦。咁每一個都係試10ml 啦。咁佢每一隻酒咧，佢都會列出呢個係400 yen，呢個係600 yen，咁有啲係200 yen，有好多都係200-300 yen，你就可以試到。咁好似我而家咧呢3個咧，頭先我俾咗幾多錢咧？就係1600 yen，1600 yen咧就圍起就係80蚊港紙啊。咁我80蚊港紙，我可以試到3款酒，自己亦都做到個比較，做到個口感嘅嘗試，容易啲去 make decision。咦，究竟我今次買支酒，我覺得個性價比或者個價錢值唔值咯？就同以前我哋買威士忌唔同，除非你同嗰個店鋪個店長好熟啦。不過如果你話全部過千蚊嘅酒，佢哋都未必時時開定嘅一支喺度俾你試。咁我覺得呢度就比較簡單即係明碼實價寫明俾你睇你想幾多 yen 就可以試到一個。咁同埋同時間我可以試好多都得喎。咁變咗我就做到個比較究竟邊一支真係適合入門嘅friend 一齊去試下威士忌。如果我嗰次咧係成班朋友係飲開威士忌嘅，咁我又揀邊一支咧口感或者個層次會有分別，咁價錢都有分別啦。咁但係咁多酒，以往我哋就行入個店鋪咧，就真係即係信個店服務員，咁同埋佢都係講究竟嗰隻酒係點做用咩桶咩味道咁但係始終我哋都係未試過嘛咁我覺得有啲似盲盒。咁但係今日咧呢個鋪頭咧就好貼心，可以俾我試到之後咧，我就會知呢一隻酒係咪啱我呢一班朋友。咁而跟住我 make decision 買咧，我就覺得好值咯所以你話呢80蚊試呢3杯酒，我又覺得真係性價比嘅比較高咯。咁依家酒鋪咧，其實佢就唔會有凳嘅全部咧都係即係企喺度俾你試，因為其實佢唔係要你坐喺度飲噶嘛咁但係我覺得佢個 service 咧就係你試完之後，你真係知道自己中意邊一個口味嘅，咁先買咧。其實你係買得好安心噶唔使估下。
咧，下次有機會離開沖繩，係都鼓勵大家可以夜晚黑過嚟試，因為佢咧就好好嘅。呢個國際通咧10點就閂，但係佢咧就12點先 close，咁所以通常我呢兩晚都係噶啦。食完飯9點鐘就行1個鐘頭國際通，咁啊行街睇啲藥妝啊即係食下軟雪糕啊，跟住10點零已閂到喎，全部鋪頭，跟住我就入嚟呢間鋪頭試酒，睇下試唔試到一啲啱自己嘅，咁跟住又買酒咯咁嘅介紹好嘅咧， Watch it now. GM, you just put that away. Tasting whiskey in Japan. All the way. Tasting whiskey in Japan. I wanna rob you, now be like your main man. Rob you, now be like your main man. Tasting whiskey in Japan.